大家好，我係烏烏。皮蛋瘦肉粥基本人人都識煲噶啦，而且各種煲法八仙過海，各顯神通啊！烏烏今日要分享嘅呢係皮蛋鹹瘦肉粥，煲法有啲顛覆傳統嘅，大半個鐘就可以煲出個粥底綿滑啦，而且個瘦肉嘅口感仲要係爽滑嘅喎。你信唔信豬肉都可以做出呢種口感啊？嚟啦，廢話唔多講啦。用嚟煲粥嘅豬肉呢，我中意用呢啲喺西施骨圈出嚟嘅肉，又或者用豬展仔帶筋嘅肉呢，煲出嚟先會特別爽滑嘅。傳統嘅皮蛋瘦肉粥呢，可能會用肉絲啦，又或者係肉碎都有，但係我呢度係鹹瘦肉粥，會更加聚火，而且我覺得亦都更加好食喎。啲肉呢，切成大概細 size 嘅麻雀，咁就差唔多啦。啲骨切出嚟之後就留住嚟煲湯啦。呢度切出嚟嘅肉大概係500g 左右啦，唔需要吸乾啲水分嘅，直接放1大羹嘅鹽，醃過嘢，咁樣到時候煲出嚟嘅肉個口感就會爽口，而且有少少彈性嘅。冇錯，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咋。用鹽醃過豬肉鎖水能力特別強，因為個蛋白質結構呢改變咗，加熱嘅時候呢收縮會更加慢，就算煮耐啲都唔會鞋嘅。而家放入冰箱醃過嘢啦。嚟到第二日，而家正式開始煲粥啦。首先呢，當然係處理下啲米啦。呢度係1杯嘅米，用啲清水先浸佢30分鐘。而呢啲呢，就係前一日醃好嘅鹹瘦肉啦。可以見到醃好嘅肉呢，顏色係會深好多嘅。需要清洗下表面多餘嘅鹽分，然之後就可以放一邊備用啦。呢啲呢，係提前洗乾淨浸好嘅瑤柱。我中意放少少，咁樣可以增加個粥嘅鮮香味啊！將佢碾碎，放一邊備用。個粥底呢，仲會需要放2片薑啦，唔使多噶。仲有最後要審嘅蔥花都準備下。當然啦，唔中意放蔥嘅話，完全可以忽略啊。都話皮蛋鹹瘦肉粥啦，咁又點少得皮蛋呢？係咪？有啲做法呢，係會將啲皮蛋碾碎啦，同啲生米撈埋一齊咁樣煲嘅。我個人呢就唔建議嘅。假如啲皮蛋同啲生米係一開始就煲嘅話呢，咁煲得耐嘅皮蛋呢就會有啲澀味，仲會有少少好似鐵鏽咁嘅味嘅，又會令到啲粥嘅顏色變得灰灰暗暗，而且皮蛋嘅鹼性仲會令到個粥體失去嗰種綿滑嘅嗰種膠質感啊。我煲呢個粥呢，仲會中意放少少腐竹添嘅。我買嘅呢係呢一種一張張嘅腐竹皮。咁我就直接用袋入邊嗰啲碎碎嚟煮啦。反正呢，我就中意啲腐竹碎少少地咁樣混喺個粥入邊嘅。我都唔中意腐竹。唔重要啊，阿 B 中意咪得咯。又係佢。呢種腐竹呢，好薄又好碎啊，直接沖下佢就得啦，唔需要浸嘅。再嚟準備啲白胡椒粉。咁而家所有嘅需要嘅食材都準備好晒啦。好啦，而家開火燒水啦，放埋啲瑤柱入嚟先。嗰啲浸瑤柱嘅水係精華嚟噶，梗係跟手倒埋入嚟啦。仲有唔好唔記得放嗰2片薑啊！一仔個水滾呢，佢就啱好夠時間嘅啦。咁而家隔籬個火就煲緊水啦。咁我哋嚟處理一下啲米先。啲米呢，就已經浸咗半個鐘啦。咁將嗰啲浸米嘅水倒咗佢先，然之後放1茶匙嘅花生油同埋大概半茶匙嘅鹽，然之後撈勻，放10分鐘就 OK 啦。而家啲水就已經大滾啦，咁我哋慢慢咁樣將啲米加入去，唔好咁心急一次加完喎，避免啲水溫一下子降得太快，就好似炸嘢咁樣，都係要一個一個咁樣放，係同樣嘅道理噶。先大火等個粥滾3-5分鐘。然之後就調細個火，冚翻個蓋。記得留條罅嘅話呢，咁唔容易滾瀉啊。而家我哋睇下入邊嘅粥呢，就呈現呢種翻滾嘅狀態。只要保證每粒米都可以喺入邊打關斗，咁就 OK 啦。文火煲個20分鐘啦。好啦，時間到啦。而家個米係咁樣嘅狀態，睇下呢個時候我哋嚟做一個打米油嘅動作。用個蛋抽中速咁樣攪拌，唔需要太用力嘅，攪拌大概1分鐘就 OK 啦。呢個步驟可以令到啲米漿變得好綿啊，
而且可以令到啲粥煲出嚟之後冇咁容易生水。所謂嘅米油呢，其實係米粒入邊嗰啲可溶性嘅澱粉啦，同埋嗰啲蛋白質乳化之後形成嘅米漿。打完米油嘅粥嘅狀態呢，馬上就變得唔同啦。關鍵係呢個打米油嘅步驟，仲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啦。而家將嗰啲醃好嘅鹹瘦肉分散放喺個粥入邊，因為我個人呢唔係好中意啲皮蛋嘅狀態呢太過棱角分明咁樣硬邦邦一粒咁嘅，所以我會選擇提前少少，而家就放。我又中意啲腐竹呢稍微冷開碎碎地嘅狀態，所以都跟手而家放埋落去啦。而家放好料啦，再慢火煲翻15分鐘啦。中途要間唔中攪下佢，因為呢個時候呢係最容易黐底嘅。15分鐘話咁快就過咗啦，我哋個粥都差唔多啦。嚟睇下，皮蛋係我中意嘅狀態，圓圓潤潤咁，個粥呢好綿喎。因為啲鹹瘦肉呢係用比較多嘅鹽嚟醃嘅，所以煮嘅過程入邊啲鹽會釋出一啲，個粥呢已經有啲味噶啦，需要自己試一試個味道，睇下需唔需要補鹽啦。咁不粥之前呢，再加啲胡椒粉入去，冚埋個蓋，再焗佢10分鐘，咁就大功告成啦。最後呢，仲有一個令個粥更加香滑嘅秘訣啊，就係噔噔噔噔一啲啲嘅豬油啊！呢個粥係我最中意嘅狀態啊，唔會太稀啦，又唔會太結。當然啦，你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加減個水量嚟調節啦。最後灑啲蔥花，咁就 perfect 啦！哇，好香嘅粥啊！呢煲唔係一煲普通嘅皮蛋瘦肉粥，呢個係皮蛋鹹瘦肉粥，非常之醉火。有陣時我熱氣生飛滋都會煲呢個粥㗎。而且呢個鹹瘦肉嘅口感係真係爽滑同埋帶啲彈性嘅，可能有啲人會覺得難以置信，豬肉用鹽醃一醃就會有呢種口感咩？我淨係想話，俗語都有講，風水佬呃你10年8年，我最多就呃你一煲粥啫，你試下咪知咯。中意我呢期視頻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啊，仲有訂閱我嘅頻道。頻道會員都開通咗啦，感謝大家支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